記者落機嘅啫，暫時都仲未見到其他一啲喺馬尼拉嗰邊翻過嚟死傷者家屬落機㗎。其他合適的方式表達對死難者的哀悼。期間除了緊急和出入境服務之外，其他政府服務都將會暫停。當值的政府人員就會在辦公地點參與默哀，而市民亦可以繼續到各區的公眾吊唁處吊唁。見到第二具的遺體咧，亦都由機艙啦，係慢慢係送到去停機坪呢度。總共咧運送翻嚟香港，一共係有8具遺體。咁靈車啦，亦都已經喺機場停機坪戒備啦，稍後會將8具嘅遺體咧移送到去葵涌公眾殮房。另外咧，亦都有旅遊巴喺現場咧，準備係接載傷者啦，同埋佢哋嘅家屬係翻屋企。見到每具遺體都係鋪上咗白布，上面都放咗束鮮花。今次事件一共造成8死7傷，咁喺出事之後啦，保險公司就會向每個有買旅遊保險嘅死者發放100萬嘅保險金。另外，旅行社康泰亦都會為每個死者發放30萬嘅平安保。另外，馬會亦都決定透過馬會嘅緊急援助基金，分別向死者同埋家屬啦，以及係傷者發放8萬元同埋50,000元嘅援助。咁對於冇咗爸爸媽媽或者仔女嘅家庭，亦都會因應情況咧特別提供援助，希望可以解決佢哋暫時嘅經濟困難。在現場有警方和一眾的工作人員都準備就緒，因為稍後會進行一個簡單的儀式，包括政務司司長唐英年會向8具遺體的靈柩送上花圈，致以深切的慰問和哀悼。又見到現場一些人士亦都是被纏了黑紗，早前在6點零鐘的時候，亦都有一位市民要求想進入停機坪那裡展示橫額，以及希望可以迎接傷者和他們的家屬，並且對死難者表達一個哀悼，不過就被當局以可能會引起混亂為理由就阻止了。所以現在停機坪現場主要都是家屬和政府一些代表和官員。挟持事件發生到現在已經是2天了，其實很多港人都很關注調查進展。菲律賓當局就正為事件展開調查，包括當日率領200個特警強攻入旅遊巴的4個特警指揮官就被暫時解除職務。我們現在再聯絡到在機場停機坪那邊的記者郭永琴。郭永琴，是周嘉怡。剛才就見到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和其他官員都上了機艙，現場情況是怎樣？
冇錯，咁較早前啦，唐英年咧同一組嘅官員啦，已經係上咗包機上面嘅啦。咁啊，逐一咧係向死傷者嘅家屬啦，咁同埋咧係受傷嘅團員咧係慰問嘅。咁佢哋咧而家咧喺現場啦，機管局嘅職員啦，仲有係入境處嘅人員啦，亦都喺現場準備啦。我哋頭先亦都係見到啦，幾具嘅遺體啦，其實已經係喺嗰個艙門。貨倉個倉門嗰度啦，其實係逐一移送出嚟啦。咁稍後咧就會將八具遺體佢哋嘅靈柩咧係移送到去呢一個飛機嘅前面正中間呢個位置嗰度。咁之後咧，唐英年咧同埋一啲嘅死者嘅家屬咧，咁就會係分翻各個死者唔同嘅屋企啦。咁就會係逐一向靈柩咧係致送呢個花圈。咁我哋頭先都現場都見到啦，已經係擺咗一啲嘅白色嘅花圈喺度噶啦。咁亦都見到啦，係有幾十名嘅親友啦，亦都係嚟到呢一度。咁係準備咧，陣間咧係做。向靈柩咧致送花圈嘅儀式，咁啦，亦都咧係稍後亦都會有係一名嘅風笛手咧，咁就會係奏呢一個哀樂嘅。嗱，據呢一個政府新聞處所講啦，咁整個儀式咧應該係歷時大約係個零兩個鐘頭到啦。咁之後咧，佢哋嗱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咧喺機尾嘅位置嗰度。而家鏡頭咧，慢慢係移去右手邊嗰度機尾嘅位置嗰度啦，可以見到咧，係部分人士咧係由機尾嗰個樓梯咧係慢慢落嚟噶啦。大家畫面見到啦，家屬咧逐一係步出機艙。除咗有家屬咧，仲有啲係政府嘅代表啦。同埋工作人員等等噶，郭永琴，係周嘉怡，係我哋啱啱見到咧，就有一班人咧就喺機艙嘅位置係行咗出嚟啦。知唔知道佢哋係政府嘅代表定係家屬佢哋咧？嗱，暫時都未清楚㗎，咁相信當中咧一部分人咧都應該係政府嘅代表人員。嗱，而家我哋喺機尾嘅位置，我哋而家可以見到啦，嚟一啲嘅救護嘅人員啦。咁就係咧拎住一啲嘅即係救護同埋嘅醫療工具咧，係上飛機。咁相信咧就係為一啲嘅輕傷嘅團友啦，同埋佢哋嘅家屬咧係初步檢查下身體。因為咧，正如咧醫管局咧，頭先我哋問過醫管局啦，咁佢哋都話啦佢哋到埗之後咧，其實都會雖然隨同都會有醫生睇住，但係都會睇下咧有冇機上面嘅人係覺得唔舒服。嗱，我哋而家見到咧就係機頭嘅位置嗰邊啦。唐英年啦，同埋李剛啦，都係見到佢哋係行入咗機艙嘅。阿郭永琴頭先係提到一啲係救護人員咧，就係上機咧會睇睇傷者嘅情況啦。知唔知傷者之後個安排又會係點咧？嗱，傷者嗰一方係周嘉怡。係嗱，傷者嗰一方面咧，咁就係稍後咧，如果佢哋身體不適嘅話咧，咁亦都會送去公立醫院檢查。而部分受輕傷嘅人士咧，亦都會分別咧有幾名人士都會送到各間醫院噶。嗱，而家我哋現場畫面所見到咧，就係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咧，同埋中聯辦副主任李剛啦，咁仲有係解放軍嘅代表啦，同埋特區政府部分嘅官員咧，已經係嚟到中間嗰度。咁啊，匯合咗咧部分係死傷者嘅家屬嘅，咁佢哋而家咧就一字排開啦，列隊咁樣，咁啊企正喺呢一個嘅飛機嘅中間嗰度噶。咁稍後咧，八具嘅遺體嘅靈柩咧就會係隨即係移送到中間呢一個位置嗰度嘅。周嘉怡，咁傷者家屬同埋其他嘅團友咧，係咪都已經落曬機咧？依你所見？嗱，暫時咧應該都我哋可以見到咧，飛機上面係仲有人喺度噶。嗱，包機上面咧仲有一啲嘅人員啦，同埋我哋可以見到都仲有部分人係未落曬嚟。咁但係咧已經見到咧喺機尾嗰個位置咧，其實係個救護車咧已經係駛咗埋去機尾嗰個位置嗰度。咁咧救護人員咧亦都喺嗰度咧係應該咧就係準備咧將受傷嘅有一名啦姓郭嘅男子啦，咁佢受傷啦，手部受傷，咁啊應該咧就係會送去醫院檢查啦。另外一名六十幾歲嘅受輕傷嘅女士啦，都會係隨即送去醫院。大家睇翻咧機頭嗰邊嘅位置啦，嗱部分咧
嘅團員啦，同埋佢哋嘅家屬咧，亦都喺嗰邊咧係行緊落嚟啦。係啦，我哋而家見到就係其中一個團員啦，就係應該係就係汪姓家庭嗰兩位小朋友嚟嘅喎。第一位似乎是汪姓小朋友汪靖日，跟住佢後面的就係有一位女仔，就係應該喺事件中受輕傷的15歲女仔汪卓瑤。汪姓家庭在事件中都係好不幸啊，因為呢對小子弟的爸爸媽媽咧都係事件中遇害的，還有他們的姨媽啦，亦都係不幸遇難。另外咧，繼續見到一啲係團友啦，都係行咗出機艙啦。咁呢位咧就係應該係父太同埋佢嘅4歲小朋友。咁父太咧，另外仲有一位10歲嘅仔仔，咁亦都係成功啦，係脱險，係比較早嗰批獲釋的人質嚟噶。嗱，啱啱再見到另一個嘅傷者啦，咁佢就行動就稍微唔係咁方便，咁就係靠其他嘅工作人員搀扶，慢慢係行落機艙，都係其中一位受傷嘅團友嚟噶。不過佢嘅傷勢咧，似乎都唔係太嚴重，咁但係受輕傷，咁亦都可以隨今晚班包機咧一齊翻到嚟香港。講翻頭先傅姓嗰個家庭啦，咁佢哋嘅個小朋友嘅爸爸啦，就係傅卓仁，亦都喺事件中遇害。咁傅太同埋兩位小朋友咧，就係比較早獲釋嘅人質嚟噶。咁當時咧喺車上嘅槍手咧就問傅太嗰幾位咧係咪你嘅小朋友？咁傅太就非常之機警，就將另外一個汪姓嘅小朋友啊汪靖日都係我稱埋話係自己親戚嘅小朋友，咁就將佢一齊帶埋落車，令到汪靖日啦都可以成功脫險。阿周嘉怡，我哋可以見到咧機尾嗰個位置啦。而家機尾嗰邊嘅位置咧，就係有啲嘅傷者啊，係由醫護人員咧同埋救護人員咧，係準備咧係扶佢哋而家慢慢咧係步出機艙啦。咁而家現場咧亦都有幾架嘅救護車準備咗喺度啊。咁相信咧就係陣間咧會直接咧係佢哋咧載佢哋去公立醫院嗰度檢驗噶。咁而咧醫管局亦都話咧，其實佢哋一早已經係做好戒備噶啦。咁啊各個公立醫院嘅醫生咧，亦都係喺度準備隨時候命啦。咁至於一啲傷勢比較重嘅咧，佢哋亦都會提供一啲嘅專科嘅檢驗噶。咁包括咧其中一位稍後會坐醫療專機翻嚟姓梁嘅女士咧，亦都係會去到威爾斯親王醫院嗰度咯。咁亦都係會有專科咧去同佢做檢查。咁而家可以見到啦，啲傷者咧係逐一係落機啦。見到醫護人員咧係送上救護車。係啦，啱啱見到呢位傷者咧，就主要係手部受傷，咁啊戴上咗口罩，咁就係用啲輪椅啦，就係送上去救護車。不過行動都係自如噶，主要係傷及手部。周嘉怡，我哋可以睇翻咧，而家中間嘅位置咧，其實各個政府官員咧，亦都係準備好噶啦。咁佢哋咧，亦都係企曬喺中間。嗱，咁而風笛手咧，亦都係企咗喺度咧，預備奏哀樂。咁由佢哋部分人士咧，已經係拎住一啲白色嘅花圈啊，係準備稍後一啲簡單嘅儀式。依你所見，係咪八具遺體都已經係全部移送曬落機咧？暫時我哋而家企嘅位置都係比較遠，睇唔到。但係而家見到啦，係奏緊哀樂啦。除咗呢班傷者之外啦，稍後啦會係坐7:09班機，預計大約10點鐘翻嚟香港嗰位傷者咧就係姓易嘅，咁就係易小玲。
佢主要就係傷及下顎啦。咁就係今晚咧，就係會坐保險公司安排嘅醫療專機翻嚟香港噶。咁專機上會有醫療設施啦，亦都係有駐機醫生。保險公司亦都另外咧再派咗醫生隨機，家屬都會陪同佢一齊翻嚟香港。佢咁樣翻到香港之後咧，就會係送到去威爾斯親王醫院嘅。咁見到靈柩啦，依家係逐一排好。咁就係一眾嘅官員同代表啦，亦都係整齊咁樣列隊，準備向靈柩係致送花圈。咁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啦，就係向第一具靈柩啦，係擺上花圈。亦都係有遇難者嘅親屬。八位死者分別是梁仲思、梁仲怡、梁錦榮、汪子林、楊以華、楊以琴、傅卓仁和領隊謝廷俊。馬尼拉殯儀館嗰方面就透露啦，當局特別下令要以最高規格處理遺體嘅事，包括幫佢哋清理好身體啦，著上壽衣同埋化上淡妝等等。二百具遺體當中，其中五具已經在馬尼拉那邊完成了驗屍的程序，另外三具遺體因為家屬反對就沒有驗屍。稍後八具遺體都會由靈車移送到去葵涌公眾殮房，由法醫官進行法定程序。死者當中包括一位公務員楊以琴，公務員事務局局長余宗儀啦，挨晚就係發咗聲明啦，係悼念楊以琴噶，就提到啦，楊以琴啦係一個助理文書主任，喺政府服務超過28年，佢一向都緊守職位，亦都係盡心盡力服務市民，係各個同事心目中嘅好嘅工作夥伴。對佢嘅離世，余宗儀同埋所有嘅公務員同事都深感沉痛，並且希望佢可以安息。亦都代表公務員同事同埋佢哋嘅家人，致以深切嘅慰問，希望佢哋可以節哀順變，多加保重。依家輪到第二個家庭獻花。根據現場安排，當局主要是劃分為幾個家庭去向靈柩獻上花圈的，現在輪到是第二個家庭。今次事件中是遇難的八個死者主要是來自四個家庭的，包括姓傅、姓汪和姓梁，以及是領隊謝廷俊的家庭。
其中一個團友咧，梁太，咁佢就喺事件中咧係失去咗丈夫啦，同埋兩個女。不過佢今次咧就冇跟隨包機翻到嚟香港，因為咧佢另外一個仔啦，18歲嘅梁仲學啦，仍然喺馬尼拉嗰邊嘅醫院留醫噶。佢就留喺當地陪伴個仔，今次就冇隨包機翻嚟香港。咁梁仲學啦喺事件中啦係其中一個重傷傷者，依家仍然要喺深切治療部留醫。當地醫生就話佢喺手術之後啦，情況係比預期中理想。而本港入境處嘅幾個人員啦，同埋醫生以及係臨床心理學家，就會留喺當地繼續協助善後。為咗悼念事件中的死難者，香港特區政府就將明天定為全港哀悼日。行政長官曾蔭權明早8時會在灣仔金紫荊廣場出席升旗和下半旗儀式，並且會默哀3分鐘。而政府發言人亦都呼籲市民一起參加，或者同一時間以其他合適的方式默哀悼念死難者。而家見到係扶體，佢咧係仍然表現得係非常傷心啊！咁喺佢側邊咧就係佢嘅仔仔啦，同埋4歲嘅女女。咁佢哋一家4口咧就跟團啦去到菲律賓旅行噶，不過咧就好不幸，佢丈夫就喺事件中死亡。傅太在被挟持期間是相當機警，因為當時個槍手就問到他，就問到他啲小朋友是咪佢嘅小朋友啦。咁佢就好機警，除了帶走自己的兩個仔女之外，亦都將另一個汪姓的小朋友咧一齊帶埋落車，令到他可以成功脫險。不過不幸咧，佢丈夫傅卓仁就在事件中遇難。一繼續係有靈柩啦，係慢慢移送去到停機坪。跟住唐英年咧係會再向靈柩獻上花圈，跟住咧就係死難者嘅家屬。死者太太啦，同埋佢一對仔女都係獻上花圈。見到傅太啦，心情仍然係好激動啦，都係未能夠平復落嚟嘅。佢一對仔女啦，分別係10歲同埋4歲。傅太自己咧本身就係九龍醫院嘅社區護士嚟噶。在事件發生之後，雖然是傅太和一對仔女可以成功逃離旅遊巴，但收到消息說是槍手將全車15人殺曬時候，他都是非常擔心，情緒都是相當激動。當真正是知道丈夫遇難，亦都是情緒久久未能夠平復。
在事件發生之後，保險公司就向每位有買旅遊保險的死者發放了100萬的保險金。另外，旅行社都為每個死者發放30萬的平安保。而馬會亦都透過緊急援助基金分別向死者家屬和傷者發放8萬和50,000元。我們現在畫面所見就是領隊謝廷俊的父母，他們之前也有跟隨包機去到馬尼拉那邊是處理兒子的後事。當時他們也有去到現場錄製，表現也是相當之傷心。現年31歲的謝廷俊就是加入了康泰11年，現在就是兼職領隊。就是趁今次的暑假空檔，就是以兼職形式是帶團，主要就是跑東南亞和大陸線。任職領隊已經有11年的時間。他在今次事件中是駕旅遊巴被槍手挟持之後，他亦都是好機警，即刻走到去旅遊巴的車尾，偷偷地用手提電話打回香港，聯絡香港那邊的同事提供協助。之後香港那邊的同事再在20分鐘之後想再聯絡他，已經是打不通的電話了。香港旅遊界亦都表揚呢一位咁英勇嘅領隊，到最後一刻仍然盡忠職守，保護團友，亦都係咧係喺旅遊界咧，亦都係發起咗個捐募嘅行動啦，希望可以籌啲錢協助謝廷俊嘅屋企人。謝廷俊依家留低啦，除咗爸爸媽媽之外啦，仲有2個兄弟。謝廷俊在事發之後一直都是被挟持在旅遊巴，但差不多是爆發槍戰的前一個鐘頭，他就被槍手用手扣鎖了在近車門的位置。據報道，他亦都是最先一個被槍手射殺的。謝廷俊的靈柩都是移送到停機坪。接受官員和他的家屬對他作最後的致意。他的家屬表現得相當悲痛，尤其是他的媽媽一直在馬尼拉期間都是表現得非常傷心。31歲謝廷俊是美分，是兼職領隊，1999年加入康泰，2004年離職，2022年再加入翻康泰做兼職領隊，主要是跑內地和東南亞線。有人就在網上悼念他，形容他是一個英雄，讚他致電翻香港，俾全香港人都知道發生緊咩事。亦都有人在網站留言，希望他一路好走，唔使掛心。
而旅遊業協會就話啦，依家提供嘅領隊課程亦都有關於危機處理嘅訓練，但就會作出檢討。亦都趁呢個機會讚揚謝廷俊嘅表現。而香港旅遊業領隊同埋導遊工會啦，對謝廷俊嘅殉職感到十分悲痛，話佢喺事件中表現得專業，係值得尊敬，亦都陪伴住團友走到生命嘅最後一刻。業界痛失呢個年青有為領隊，十分惋惜。跟住落嚟咧，系应该仲系三具遗体噶。相信咧就系事件中遇难者汪子林、杨以华同埋杨以琴。出席嘅除咗有特区政府嘅代表唐英年之外，中联办副主任李刚亦都有出席仪式。汪子林、杨以华和杨以琴就是一家五口去马尼拉旅游，不过事件中很不幸，就是得一对仔女是获救，五人之中有三个人都是遇难，包括爸爸妈妈和姨妈。其中杨以琴就是公务员，埃曼啦，公務員事務局局長余忠儀咧就係發咗個聲明悼念佢。楊宇琴啦係一個助理文書主任，喺政府服務咗超過28年。聲明就話佢一向係緊守職份，盡心盡力服務市民，係同事心目中嘅好工作夥伴。對佢嘅辭世感到非常嘅沉痛，亦都係希望楊宇琴啦係可以安息，亦都希望佢家屬可以節哀順變啦，多加保重。今次嘅包機咧，一共係載咗90多人啦，包括係有傷者啦、團友嘅家屬同埋政府嘅代表等等啦，係一齊翻到嚟香港。另外咧，亦都同時接載八具遺體啦，係翻到嚟本港。依家機場停機坪咧，出席係有特區政府嘅代表同埋外交部等等嘅代表啦。佢哋依家喺停機坪啦，係逐一向遇難者嘅靈柩獻上花圈，致以深切嘅哀悼。在儀式完咗之後，靈柩就會由靈車移送到去葵涌公眾殮房。至於頭先有啲係落咗機嘅傷者咧，就分別係送到去幾間醫院嘅，包括係威爾斯親王醫院同埋瑪嘉烈醫院。見到傷者情況唔算太差啫，有啲都係可以行到，不過就要人搀扶。另外一位咧就係主要係手部受傷。但仍然可以是自己行動。但呢班包機咧就唔係接載曬所有嘅團友同埋傷者翻嚟噶，依家咧仲有兩個重傷傷者喺馬尼拉醫院嗰邊，包括係18歲嘅梁仲學啦，喺當地繼續留醫，就喺深切治療部噶。佢媽媽梁太啦。就係事件中受輕傷，但都係仍然留喺馬尼拉嗰邊照顧個仔。
而政府的入境處人員、醫生和心理學家等等亦都有留低協助。而另一位傷得較重的傷者就是易小玲，她主要是下顎受了傷的，是中槍傷。稍後她就會是坐另一班的醫療包機，大概晚上10時左右都會回到香港。因為傷勢比較重，專機就設有醫療設施，有駐機的醫生，保險公司亦都派了醫生隨機，就是陪伴她一起回到香港。跟著她會入住威爾斯親王醫院。這個馬尼拉的旅行團就是一行二十多人，就在上個星期出發去到菲律賓馬尼拉那邊玩4日3夜，去到行程的最後一日就出事，被槍手在巴士挟持了整11小時，事件一共造成8死7人受傷。除了滯留在馬尼拉那邊的傷者之外，以及是今晚坐包機回來的團友之外，一些的團友其實已經是之前都回到香港的，包括一對姓李的老夫婦，他們在昨晚也是坐客機回到香港。他們在今天接受訪問的時候，想起當時被挟持的情況都仍然是幾害怕，也是很慶幸自己可以成功脫險。不過對於相處了幾日的一班團友是遇難，他們仍然都是覺得很傷心。我們看到另外三具遺體亦都是移送到停機坪，包括汪子林、楊以華，他們就是兩夫婦，另外還有楊以華的姐姐楊以琴，就是剛剛提到就是在政府消防處任職助理文書主任，他任職公務員已經是超過28年的時間。有唐英年和死難者家屬是向靈柩繼續致上花圈。其實剛才下機的時候都見到汪子林和楊以華的一對仔女，就是分別是15歲的汪卓耀和12歲的汪正日，都有下機的。女女楊卓耀，汪卓耀主要是在今次事件中腳部受傷，就沒什麼大礙的。他在醫院留醫期間就仍然不知道爸爸媽媽的死訊，還說希望可以再次見到爸爸媽媽。而想起在被挟持的時候，他仍然是非常之驚，因為始終都是一個10多歲的小妹妹。他說當時槍手開槍，他就很驚，咁就大喊，同埋匿埋喺凳底扮死。而他的弟弟12歲的汪正日，就是由姓傅的一家人就假扮說是他親戚的兒子，就一起帶下車，就是成功脫險，亦是最早獲釋的一批人士。這個家庭就一行5人去到馬尼拉旅遊，結果有3個就出了事，現在就剩下一對小姑初。見到他親友仍然是非常的傷心。
八具遺體已經係逐一駛到停機坪嗰度啦。咁特區政府嘅代表同家屬咧，亦都已經係逐一向靈柩獻上咗花圈。根據程序啦，靈柩就會由係靈車啦，係逐一送到去葵涌公眾殮房嗰邊，會由法醫官再進行法定嘅程序。其中五具遺體喺菲律賓嗰邊已經係驗過屍噶啦。而三具咧就因為家屬反對啦，冇進行驗屍。保安局副局長黎棟國就提到，由於香港警方喺當地冇執法權，所以就冇辦法喺當地參與驗屍嘅工作。咁雖然當地有關部門已經係完成咗驗屍嘅程序，但香港嗰邊就都暫時未收到正式嘅報告。部分傷者冇參加今次嘅悼念儀式，落機之後就轉送去多間嘅醫院，包括係頭先係見到雙手受傷嘅46歲男傷者陳國柱啦。佢落機之後隨即就由救護車送去醫院。政府話啦，傷者係將會送到去瑪嘉烈醫院同威爾斯醫院噶。而陳國柱送去威院之後咧，就會即刻進行手術。政府官員稍後亦都會去探望佢。而同陳國柱隨行嘅咧，仲有一位傷者啊，咁就係易小玲，咁佢就應該咧就已經係喺馬尼拉嗰邊上咗機噶啦。咁佢又冇跟呢班包機翻嚟香港嘅，就係坐另一班嘅醫療包機。預計夜晚10點左右咧就會到香港，隨即咧亦都係會送到去威院嗰邊。稍後政府亦都會喺威院啦出嚟見記者，交代翻兩人嘅傷勢。向遺體致敬儀式啦，就應該係完結咗噶啦。不過一眾嘅官員同代表咧，就都未有離開噶。咁有關方面啱啱就推出咗啲啊咪兜啦，咁相信啦，唐英年啦，或者係有關嘅代表咧，稍後亦都會係發表講話。喺事件發生已經兩日啦，真係可以話係觸動全香港人嘅心啊！港人都非常關注調查嘅進展，菲律賓當局咧就正展開調查噶，包括係當日率領200個特警強攻旅遊巴嘅4個特警指揮官就暫時被免除職務。當局亦都會調查啦。人質啦，係咪喺槍戰中係受到槍手嘅射擊死亡啦，定係受到特警嘅榴彈誤殺？而馬尼拉嘅警察區長咧，亦都係喺調查期間咧會暫時停職。菲律賓內政部長今日亦都承認啦，警方係缺乏咗裝備同埋技能嘅訓練，喺營救人質嘅時候咧，亦都係暴露咗缺點同埋不足嘅地方。咁佢哋係會成立委員會去調查。喺挟持行動之中啦，談判專家就強調啦，槍手係受到佢細佬嘅刺激而拒絕談判，然後自開槍殺人。佢就表示啦，談判嘅行動啦，算係成功嘅。而另一方面，在菲律賓那邊今日亦都係定為全國哀悼日，哀悼在事件中8個遇難的港人。政府建築物同埋駐外使領館亦都下半旗致哀。至於在香港咧，今日亦都繼續下半旗，而各區嘅公眾調研處亦都係不停有市民去到調研，有市民都提到啦，係目擊住今次事件發生啦，唔知道咁多嘅香港人係遇害，覺得心情亦都係非常之沉重。
不過他們亦都希望事件中遇難者的家屬可以振作，節哀順變。我們現在再聯絡到在機場的郭永琴，郭永琴。是，周嘉怡。因為睇個致敬儀式咧，啱啱就完結咗啦。依家但係一啲政府官員仍然喺現場啊，知唔知稍後佢哋係咪都會係發表講話見下記者咁？周嘉怡啊，其實成個儀式咧都差唔多成嘅個幾鐘頭啦。咁已經係八具嘅遺體，佢哋再嘅靈柩咧已經係全部係移走咗噶啦。由黑箱車咧就係分別送去呢一個嘅葵涌公眾殮房。咁其實咧現場畫面咧可以見到咧，其實係喺左手邊咧接近係機頭附近嗰個位置嗰度咧。咁政府已經係安排咗咧，係幾部嘅巴士咧，其實係接載一啲嘅家屬啦，咁同埋一啲嘅政府嘅職員咧，其實已經係上咗車，就會咧係接載佢哋咧係離開噶。咁而家咧仲係分批咧，就係陸續咁樣咧係上緊架旅遊巴。咁咧，由於咧現場嘅傳媒咧係眾多啊，咁所以咧係位置比較狹窄啦。咁我哋暫時而家畫面係未見到咧嗰啲嘅旅遊巴嗰邊嘅位置，因為都比較遠少少。咁但係咧，我而家肉眼所見咧都見到有幾部嘅車咧，其實就係泊咗喺接近呢個機頭嘅位置嗰度附近啦。咁而家咧係陸續上緊車噶啦，佢哋。咁據政府新聞處所講咧，稍後咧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咧就會嚟到。停機坪呢個中間嘅位置嗰度，就會咧係同傳媒咧係講翻咧今次嘅事件，咁同埋咧係作一啲嘅匯報噶。而入境處嘅人員咧，其實剛才咧亦都係有上到個包機嗰度咧，係為呢啲嘅家屬咧係辦理呢個嘅出境手續嘅辦理呢個入境手續噶。而家現場咧，佢哋入境處嘅職員啦，同埋機管局嘅人員啦，亦都係喺度協助緊一啲嘅家屬啦，就係指導佢哋分批嚟上車。係啦，咁我哋而家畫面右手邊所見咧，都係見到現場啦，係有幾架嘅旅遊巴啦，咁就係接載家屬離開噶，亦都係有黑箱車，咁就係。將靈柩移送到葵涌公眾殮房，依家見到一眾家屬都係上咗車，咁就係會直接咧由機場送佢哋翻屋企。除了家屬之外，剛才是看到一些比較傷得重的傷者，一落機已經是隨即由當局安排救護車直接送到醫院撤離。我們現在畫面所見是赤鱲角停機平嘅現場情況嚟噶。咁喺馬尼拉挟持人質事件中嘅死傷者咧，係挨晚翻到嚟香港，係乘坐政府安排嘅包機。咁頭先咧係政府嘅官員啦，同埋家屬係逐一向八具嘅遺體啦獻上過花圈。依家家屬咧已經係坐旅遊巴離開咗停機坪現場噶啦。當局就會安排他們回家，而政府官員稍後亦都會在停機坪見記者交代事件的發展。包機載有滯留的團友、家屬、傷者和政府派出的支援隊伍等等96人，以及全部八具遺體。而兩個重傷傷者就仍然留在馬尼拉那邊留醫，其中一個挨晚10點就會坐醫療包機抵達本港。今次的挟持人質事件造成多人死傷，
中央政府和特區政府都表達高度的關注。其中北京方面就即時派出了工作組到菲律賓處理事件，而中國駐菲律賓大使劉建超亦都親自向菲律賓總統雅基諾三世交涉，要求對方徹查事件，向北京和特區政府作出正式的交代。雅基諾三世都親自打過電話給行政長官曾蔭權道歉，亦都答應稍後會由副總統帶隊，連埋外交部長在內的代表團會嚟到香港。唐英年咧，而家就行緊過嚟啦，準備向傳媒講話。哇！我哋睇睇阿唐英年講啲乜嘢。各位，喺過去呢三日是香港黑色的日子，我們過去那三日都在沉痛悲傷的日子裡面度過的。今晚我們終於可以迎接不幸遇難者的遺體和歷盡劫難的同胞回來香港，我們也都接埋他的家人回到家，回到我們香港這個大家庭。我想借此感謝在事件中不辭勞苦幫助香港的同胞的各位。我要首先多謝國家領導人和中央政府對於遇事的香港同胞的深切慰問和他們的關心。我亦都感謝他們在事發之後日以繼夜地工作來支援和他們一切的協助。我亦都多謝救急扶危的菲律賓醫護人員，我亦都多謝菲律賓當局為移送遺體回香港所做的一切的工作。我亦都要多謝你們傳媒朋友為我們不斷地傳送最新的消息。我亦都要多謝國際社會對這件事件的關心。我剛才上機和一些遇事的港人和他們的家屬見過面，我表達了給他們中央政府和特區政府對他們的關心和對他們的慰問。我跟他們說，你們不用擔心，我們都是你們的家人，特區政府是會盡一切的努力為傷者和死者家庭去提供一切他們需要的援助，幫助他們早日是恢復正常的生活。事件中仍然留在菲律賓的梁太和他的仔仔，我們是希望你們能夠早日平安回家。特區政府已經宣布明天早上八點鐘會全港默哀三分鐘，我呼籲市民參與，表達我們對遇難同胞的哀思。真相大白才是對遇難者、傷者和家人最好的交代和告慰。我會繼續嚴正要求菲律賓當局徹底、深入和公正地去調查今次的事件。調查過程是必須要，如果他們需要有任何的支援和協助，特區政府必定會全力支持和配合。我們充分理解社會對於今次調查的高度關注，菲律賓總統亦都已經向特首和中國駐菲律賓大使承諾，就事件進行全面和公正的調查，並且是向香港提供調查報告的。為了全面了解事件，我們認為這份報告至少要包含，首先就是詳細事發的經過，和第二就是死傷者致命和受傷的詳細情況。我們會要求菲律賓方面是公正、
埋專業咁樣進行調查，而報告內容係需要有足夠事實去支持嘅。我哋即將去信，透過中國外交部去信菲律賓政府，提出上述要求。我哋希望菲律賓政府係早日完成調查報告。今次嘅事件，除咗死傷家庭之外，香港市民的沉痛之外，在香港工作定居的菲律賓人，他們都是非常難過和哀痛。多個菲律賓團體亦都已經向死傷者的家屬致以最深切的慰問。我們大家都是香港的一份子，讓我們在未來的日子繼續和衷共濟，互相關懷，和諧共存。 We have been overwhelmed by grief in the past 3 days. Tonight, we receive with heavy hearts the victims of this tragedy and their families back from the Philippines. 各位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就話：過去三日對香港嚟講係黑色嘅三日嚟㗎。他感到非常沉痛和悲傷，今天終於可以迎接死難者的家屬和傷者，他們回到香港，回到自己的家。他借今次的機會感謝國家領導人、中央政府的關心、慰問和提供了足夠的支援，亦都感謝醫護人員和在菲律賓那邊的工作人員協助移送遺體所做的工作，亦都係感謝傳媒啦，不斷係傳送最新嘅消息。佢話包機抵港之後啦，佢上到去包機係慰問過傷者同埋佢哋嘅家屬，表達咗關懷同埋慰問。佢同佢哋講，佢亦都係佢哋嘅家庭，係特區政府係會盡一切嘅努力，向佢哋提供一切所需嘅協助同幫忙，幫助他們盡快恢復正常生活。他都期望在馬尼拉那邊的梁太和他的兒子都可以盡快回到本港。至於在調查方面，唐英年說真相大白才是對死難者最好的交代。他已經嚴正要求菲律賓當局要徹底深入公正地進行調查，如果有需要的話，本港亦都很願意提供配合和協助。而菲律賓當局亦都承諾了會全面公正調查。唐英年說報告一定要包括以下幾點，包括要有詳細的事發經過，以及死難者致命以及受傷的經過。而這些調查亦都要有足夠的事實去支持。政府已經表達了嚴正要求菲律賓當局調查事件的要求。最後他也提到，在香港希望香港人可以繼續與菲律賓人和衷共濟，和諧共存。而特區政府聽日亦都會舉行全港哀悼日。朝早8點啦，特首啦係會喺灣仔金紫荊廣場出席升旗同埋下半旗儀式，並且會默哀3分鐘。政府發言人亦都呼籲市民一齊參與，或者係同一時間以其他合適嘅方法去表達對死難者嘅追悼。而期間除了緊急和出入境服務之外，其他政府服務亦都將會暫停，而市民亦都可以繼續到各區的調研處去憑調。
佢話：我哋而家畫面所見喺機場停機坪現場情況，啱啱接載傷者同佢哋家屬嘅包機已經係到咗本港，而係家屬咧亦都已經係由旅遊巴接走咗翻屋企噶啦。而八具遺體亦都係隨即送去葵涌公眾殮房。而家政務司司長唐英年咧係出嚟見記者，佢提到過去三日喺香港嘅黑色嘅三日。咁對於馬尼拉發生挟持人質事件，係感到沉痛同埋悲傷。佢藉呢個機會感謝國家領導人同埋中央政府喺事件中嘅關懷、慰問同埋提供支援。亦都係感謝醫護人員嘅協助同埋媒體啦，不斷發放新嘅消息。講幾句話，各位，四十幾個鐘頭之前，我同埋三十幾位嘅同事，懷住一個非常沉重嘅心情，前赴馬尼拉，為我哋康泰旅行團遇事嘅團友提供協助，目的係希望盡快將生者、死者帶回嚟香港。今天我的心情仍然是非常的沉重。在過去的四十幾個鐘頭裏面，我有好深的各方面的體會。第一，當我接觸到死者的家屬的時候，我深深體會到在一個悲劇裏面喪失了親人的痛苦。同一樣，我亦都體會到相關的團友，他們面對這個突然轉變，他們有一個非常之堅毅勇敢的態度去面對。第二樣我的體會是港人在外的領事保護的重要性。事件發生之後，我國駐馬尼拉的大使館，他們差不多全體駐當地的人員都出動，奔走於所有各間的醫院，為受傷的傷者提供即時的協助。他們在每間醫院都派人24小時當值，為傷者安慰，為他們提供傳譯以及其他需要的服務。第三點的感受，我是體會到呢，全體的香港市民給我們很多的支持，傳媒的朋友，你們亦都是很及時地，特別在馬尼拉報導這件事件的傳媒朋友，很及時地是為我們發放了訊息，等到在香港的廣大市民他們理解到整個事件的進展。另外一個感受呢，就是我覺得當地菲律賓的華僑，他們那種血濃於水的勇氣和精神。我在兩間不同的醫院是接觸到自發性前赴醫院接觸傷者，為他們提供傳譯的服務，為他們聯絡醫院的醫護人員，讓醫護人員能夠更加適時向傷者提供各種的需要，轉達傷者他們有一些特別的醫療的要求。這個是使到我是深深的感動。今天21位康泰的團友，我們呢已經有19位是帶了回來了，還有兩位仍然留在菲律賓。我們很希望在很短的時間，他們都能夠呢是回到來香港，我們這個大家庭。最後我亦都呢是需要感謝外交部，他們派出特別的工作組前赴菲律賓馬尼拉，香港的外交部
特派員公署派出副特派員和他的同事隨同特區政府的隊伍一同出發，特區政府各相關部門派出各方面的專家協助我完成這個工作，多謝。個仔仔咧係頭部咧係受咗重傷嘅，佢而家個情況咧係唔穩定。我哋已經係派咗一個腦科專家去支援，同埋咧去檢查佢。我哋會得俾佢一切嘅協助，令到希望佢可以盡快好翻，可以翻到嚟香港。Why the government actually gave the ceremony just now, and did you think the families find it appropriate? Sorry, I didn't hear that. Why did the government have to take on the ceremony just now, and did the family members find the ceremony appropriate? We have consulted all the family members to give them a ceremony.唐英年亦都啱啱交代咗咧，依家仍然喺馬尼拉留醫嘅十八歲傷者梁仲學嘅最新情況噶。佢就話佢依家病情咧都唔係咁穩定，香港方面已經係派出腦科專家去到提供支援。佢都希望佢咧可以盡快穩定落嚟啦，可以翻到香港。And I fully share the emotions. I would urge. 嗱，各位咁受傷嘅團友咧，抵港之後就晚上被送到去威爾斯親王醫院嘅。依家可以睇睇最新嘅片段。我哋嘅畫面右手邊咧，就係見到有傷者咧係被抬落救護車啦，係轉送去威爾斯親王醫院。依家見到呢位咧就係陳國柱啊，佢係主要係手部受傷嘅。咁佢今年46歲啦，佢落機之後就隨即由救護車送去醫院。咁同佢同行去菲律賓咧，就係另一位傷者易小玲。咁易小玲咧，挨晚就會係10點左右啦，會坐醫療專機抵達嘅。各位啊，現場嘅情況係睇到呢一度啦。詳細報導請留意今晚嘅晚間新聞。喺呢度唔該曬新聞部嘅同事，稍後時間將會有詳盡嘅新聞報導。咁頭先講到喺呢次事件裡面有好多唔同嘅疑點，聽晚嘅東張西望再會同大家一一解構。咁同時喺呢度希望我哋香港人可以心連心，一起跨過呢一個艱難嘅時刻。咁再一次咧喺度祝願啦，希望所有死難者嘅家屬啦可以節哀順變，好好咁樣振作，重新活下去。咁亦都傷者可以早日康復。今日節目時間夠，聽日再見，拜拜。菲律賓人質慘劇傷透每位熱血港人，生活仍需繼續，公義有待伸張。多角度分析災難真相，全方位跟進善後方案，密切留意東張西望。跟住落嚟係觀瀾湖高爾夫球會呈獻《摘星之旅》。